多議員同埋政黨咧放棄咗當年咁謹慎嘅態度。當年跟夏佳理何成添議員同埋已故嘅黃炳華議員咧，都用咁嘅態度處理。其中當年呢一個好重要嘅咧，就係處理嗰個嘅即係好多合約有關嘅問題。但係其後咧，呢一個嘅機場嘅工程咧，基於好多嗰個嘅設計嘅期限更改咧，導致到好多嘅申索咧，最後係數以十億計咁就逢親啲大型基建咧，最快最驚嘅咧，就係用一個嘅特殊嘅速度去處理。現時呢一個嘅高鐵咧，係用特殊速度去處理，包括喺財政審批方面、監管方面、設計方面。咁你一涉及到任何嘅更改咧，嗰個嘅索償金額咧係數以十億計嘅。希望局長可以俾啲資料我哋喺現時發展到今日嘅階段，究竟整個高鐵有幾多嘅工程合約已經招咗標嘅？因為琴日地鐵、港鐵嗰個答覆咧，引起好多嘅驚恐有啲嘢澄清咗啦。分一階段有幾多個合約，同埋涉及到幾多個合約嘅金額已經招咗標，一通過咗就會簽約嘅。同埋喺呢啲過以億計嘅合約裏面，有乜嘢嘅預防機制係確保嗰個嘅設計方面咧，唔會出現一啲可能將來又要更改，一更改方面咧，導致數以十億計嘅索償咧？局長邊位答啊？主席或者我答一答先啦，就係喺嗰個招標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累積咗係好多嘅經驗，亦都有進處咧係睇得好緊，係關於嗰個標書裏面嗰個無論係嗰個條款，或者係而家嗰個合理估算，好似我哋講，我哋都係好均真咁，我哋而家估嗰個升幅咧，我哋係通脹係當42%。當然啦，如果招標之後1分1毫慳翻，一定會翻去庫房嘅。咁至於頭先議員講話究竟我哋而家招標去到咩階段？我想重申下，我哋呢個標只係招咗，亦都係跟翻程序，係從來係未有撥款之前。我知我要數字同個金額有幾多個合約已經招咗標，價錢係幾多？邊位知道？係咪 Mr. Gibson？Mr. Gibson， 5個至到6個。嗰個招標已經係完成，5至6個，對唔住聽唔到，係請問有冇已經係帶咗個咪咧？係請你繼續5個或者6個嘅係招標咧，就已經完成咗嗰個評估，就係等緊係批出去。咁總數係幾多咧？而家唔可以披露嗰個數字，冇個數字。嗰個粗略嘅估算係幾多咧？總共嗰個成本係幾多咧？呢啲合約總共係幾多咧？未得到撥款通過，已經去招標，即係內地已經夾定一定會通過啦。可恥啊！何秀蘭議員，跟住係吳靄儀議員。主席，其實咧，而家呢份撥款咧，嗰個申請咧係有好多隱蔽嘅成本嘅，不論係工程有關或者係嗰個就業狀況，根本好可能咧就失業狀況由呢個工程引起嘅咧就多過嗰個就業狀況，咁而周邊嗰啲工程又唔計，咁就好離譜啦。咁主席，我就睇翻局長咧就好快俾我哋嗰個書面回應嗰個節錄文本。咁就係秘書處好幫手咧，就1月15號就係做咗出嚟嘅。咁就關於呢個匯報嗰度，喺呢個 A14 頁去到 A16 頁嗰度。咁上次咧就有同事咧就問過，即係會唔會蝕本嘅情況？但係呢度嗰個評估咧就樂觀到不得了。咁佢就話最差嘅咧，比呢個基本情況低30%嘅咧，都仍然有6% 嘅毛利，咁就即係全部係正數嚟嘅。咁但係咧，嗰個答覆咧，佢又冇實牙實齒寫明話唔會蝕本喎。咁主席，我哋以前都試過啦，批迪士尼嘅時候都樂觀到不得了嘅。咁結果你咪又係6、7年之後咪又翻嚟攞錢，就以表代價嘅。咁我哋用資源去再補翻呢隻鑊，補翻呢個盤。咁我相信咧，今日香港咧就行都係要洗濕呢個頭嘅。但係我就想問點樣止蝕咧？如果2016年嘅時候呢個項目係止蝕嘅話，局長可唔可以承諾你唔好用任何方式再翻嚟攞錢啊？唔該你諗第啲，即係你走出去揾你發債又好，乜都好，你
公帑就唔會再支持呢個即係蝕本嘅項目。局長可唔可以作呢個承諾咧？局長，主席，我亦相信係唔會發生嘅。點解咧？因為我哋而家呢一個項目咧係用服務經營權嘅方式，出資啦或者借貸咧，我哋係唔需要向銀行借錢。所以點解我哋而家嗰個基本情況咧，我哋個毛利率可以達到34%咧，就係咁樣。咁去到2031，我哋個毛利率都達到61%，因為我哋冇一個咁樣嘅負債嘅情況。特別係咧一個咁樣嘅而家我哋一個比較好保守嘅客流嘅預測，全部嗰啲衍生嘅新增嘅一啲嘅咁樣嘅旅程咧，我哋都冇。主席啊，我都要插嘴，因為我哋有前科，迪士尼係一個好具體嘅前科，當時都實牙實齒話唔會蝕嘅，但係都係要加嚟以補代價。而呢份文件咧，佢哋都只係即係執作咁寫，就話出現營運虧損嘅可能性不大。你都係實牙實齒白紙黑字，就話一定唔會蝕，到時蝕本嘅時候就算帳，有冇得講？高鐵通車之後，每日99000人次會去搭西鐵，單刻高鐵，但係住喺新界嗰300幾400萬嘅市民，會唔會咁 Q 望咗去西九搭高鐵啊？佢根本高估客量，仲喺度講話最保守估計，佢食懵咗佢。各位年輕嘅朋友，你哋要望住陳宇華，唔好好似佢計數計得咁標差啊！留翻俾內地關檢人員嚟做嘢嗰個窿咁嚇，佢嗰個計算方法啦喺面積方面咧，嗰個計算方法係點嘅咧？佢預計嗰個位係可以容納幾多人員，嗰個人手係乜嘢，個設備係乜嘢？因為你就算而家係一個窿咧，主席，你都係要去諗嗰個窿有幾大細，係點樣去做噶嘛？咁如果咧你係而家到而家咧，你都仲未曾係同內地去商量嘅説話，萬一嗰個係唔夠嘅，咁你會點樣做咧？係咪會令到我哋睇到你嗰個預留嘅預算又唔夠，地積又面積又唔夠，以至到西九亦都唔係一個妥當嘅選址咧？處長。主席，或者我答咗一個概括性先。第一，我哋而家嗰個設計咧係根據某啲嘅假設，主要係睇翻我哋香港嗰方面嗰個人手係點樣樣，而係有一個相對嘅一個服務嘅水平。因為大家都知道係如果多啲人手咁啊，等得時間就冇咁長啦咁。但呢個唔等於呢一個係將會係嗰個一地兩檢另外一方嘅嗰個佢個人手比置係點樣樣嘅。呢一個只係一個規劃嘅假設啫。我想處長補充。喺面積嗰方面咧，就係兩邊夾埋咧，一共係56000平方米，其中一半咧即係28000平方米咧，就係俾香港做出入境嘅設施同埋運用。另外嗰一半28000平方米咧，就係預留俾內地嘅設施同埋佢哋嘅運用。局長。都因應翻入境處最近俾我哋一啲嘅資料咧，我哋呢個唔係話全部係愛嚟做嗰個出入境嘅，因為仲有一個緩衝區，或者譬如豬流感啊，或者其他事幹發生咧，其實人咧係需要有一啲嘅人群控制啊，所以裡面亦都係預咗一定嘅地方咧係去做呢一啲咁樣嘅將來實際一啲嘅操作。佢講嗰個2萬大家呢個情況咧，而家其實佢哋可以問問題嘅時間已經越嚟越短。咁樣咧，其實咧，琴日咧就發覺好多功能組別嗰啲議員咧，就諗住過唔到閃曬去飲酒食飯，但係佢哋而家拋曬嚟㗎啦。即係話咧，佢而家我哋好危急，好危急，我哋要有心理準備。我哋咧一陣要好醒目㗎嚇。咁所以咧，我哋而家佢哋隨時咧就會搞陣咧，就再問多幾個問題咧，可能就會去表決㗎啦，即係會要動議表決啦咁樣。所以咧，我哋而家如果需要去洗手間，朋友去洗手間。如果你咧派到成隻嘢咧，你就開車
始咧有心理準備啦嚇，我哋執晒啲嘢入包包。咁如果咧，而家咧佢哋有啲抖產嘅朋友啊，準備物資嘅朋友咧，佢哋都要開始咧去